叫做滑仔，白滑。呢啲叫做橫線，主力就係用橫線，橫線打出嚟佢就嗰個魚蛋就白色啲。潮州佬以前打魚蛋都係4條魚，而家比較難揾嗰條魚，所以打出嚟咧講嗱就係魚蛋點樣好食，點樣好食，是得自己咁樣打食比人哋好啲，但係又比40年前嗰啲口感啊，嗰啲魚打出嚟嗰啲魚蛋就差好多啦。呢啲滑仔你睇到係條比其他人睇住好新鮮啊！你睇個肉就知啊。而家多數都係有啲叫做劏魚機，劏魚機第一個唔乾淨，而有時連皮連咩嘢都落去嘛。浸魚片最緊要你仲唔好熱過頭，嗰個魚片本身凍嘛，好似滾水咁樣落去，佢就變個豆渣啦。所以你就要慢慢嚟嘛。係，但係出邊嗰啲有時後生哥佢就唔識攞嚟燉下咋嘛，燉下就冇味啦。